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恒訊移民資訊啦，帶俾大家最新嘅一啲關於加拿大嘅移民嘅信息，或者關於加拿大嘅一啲其他信息嘅。咁樣咧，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我做咗 research 嘅，咁好多客人問咧，我申請咗 Stream A 或者 Stream B，即係嗰個 Public Policy for 香港人啦，嗰個俗稱叫救生艇計劃啦。咁申請咗入咗之後要等幾耐㗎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析下有啲數據嘅，咁俾咗啲答案俾大家啦，咁樣。咁咧就係由呢個係2026年咧，加拿大政府咧就係有一個呢個 policy 咧，就係將主要嘅永久居民身份咧就轉移到去經濟類嘅。咁咩概念咧？就係加拿大每年佢就有個叫做 immigration policy 嘅 immigration quota。咁2026年嘅 quota 咧就係38萬，大概38萬到永久居民，佢會收38萬嘅。咁佢就想而家轉移到64%，即係2/3度咧，就係經濟類，即係譬如 PMP 啊、技術移民咁樣。其他嗰啲咧就係可能係家庭團聚啊、祖父母啊，或者係呢個係humanitarian 啦，呢個係有呢個 compassionate 嘅 needs 嘅咁樣啦。咁而呢個香港嘅救生艇咧係 under 呢個 humanitarian 嘅。咁2026年嘅 quota 咧都係到8000個嘅啫，咁樣。咁變咗咧，同大家分析下啲數據啦，就係咁。如果係如果我哋申請咗，咁啊要等幾耐咧？咁即係我哋要等睇下入唔入到個8000個嘅 quota 啦。咁我同大家分享下，咁就係呢個2021年嘅6月到2025年嘅8月咧，就總共 Stream A 咧就有10250個 application 嘅。咁 Stream B 咧就有13485啦 ，according to IRCC。咁咧就係 total approve 咗嘅咧 ，Stream A 同 Stream B 咧就係12045個人。咁 pending decision 嘅咧就有25530個。咁啊 Stream A 而家係收咗6415個啦。咁等緊 decision 嘅咧就係11495。咁如果係 Stream B 批咗嘅咧就5635啦。咁等緊 decision 14035。咁總共咧就係 Stream A 加 Stream B 咧等緊 decision 咧就係大概25000個到啦。咁你睇下，即係佢每年嘅 quota 8000，咁啊就有2萬幾個。咁24432。324，大概如果係佢攞盡啲 quota 咧，咁最 best case scenario 咧，要等3年啦。咁但係嗰8000個嗰個人道立場 humanitarian 咧，唔係淨係俾香港人噶嘛。咁變咗係大家可以計啦。如果係一半嘅，要等6年啦。如果係呢個係25%嘅，就要等長啲喎。咁我最保守估計咧，大概3到5年到啦，咁就會係得到答案啦。咁而家嗰個 quota 係咁樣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加拿大嘅移民咧係偏向咗比較經濟類嘅，譬如大啲生意啊、製造呢個就業啊，俾加拿大人嘅呢一方面。咁變咗 Stream A 同 Stream B 咧就唔好意思係 second priority 或者 third priority 啦，咁樣。咁今個禮拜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